養咗，由呢度開始慢慢再培養咗一個邏輯，就係所有嘅嘢，包括我自己每一年嘅 plan， 我每一個 asset，同埋我嘅 strategy 係點樣，我嘅演唱會都係我自己畫嘅，由頭到尾。咁其實我覺得而家我人生裏面最需要嘅一個就係 execution， 係咯，呢一方面就已經習慣咗㗎啦，呢一部分。因為我自己覺得你唔做，包括我自己自己成日喺度做 deck，個 deck 我做完出嚟，應該好多人都唔會信，但係我自己做咗個 deck，每一次都係做 deck，咁做咗 deck，咁人哋，我覺得你解釋得越清楚，人哋先會明你講咩。因為你如果淨係喺度同人哋喺度 riffing 嘅話咧，你來來往往back and forth， 你其實喺度嘥時間嘅，就本身5分鐘15個鐘可以做完嘅嘢，唔好拖到5日。我係咁嘅性格嘅，咁所以咪係咯，所以我會自己盡量準備到充分之後再俾我嘅 team 去消化。但係就算係咁嘅 format， 其實都唔會達到100% 我喺度諗嘅嘢，因為始終我哋都係唔同嘅人，你明唔明？大家嘅成長嘅環境又唔一樣，思維又唔一樣，性格又唔一樣。You know, at the end of the day, it's just a different human being。自己覺得我起碼我個立場我要準備到充分，所以我點解會成日所有嘢都係我自己做。規矩啊，有啲咩規矩？我覺得規矩就係最緊要嘅規矩。我覺得工作上面咧，我成日吃虧嘅一個位就係，因為我成日都喺度工作啦，我又成日喺度出國啦，喺度 travelling 啦，咁我身邊其實我冇乜朋友，即係我 travel 嗰時，right， 咁其實最同我朋友最 close 嘅就係我個 team 嗰幾個人嘅咧。但係有時就係以前嘅經歷就會教訓到我一樣嘢，就係有時唔可以太 close，太 close 嘅話，其實某種程度會影響工作嘅。如果 if it goes wrong， 咁就係公私分明咯。即係可能太 close 嘅時候，就我邊一面佢哋有啲人都見過啦，身邊嘅人都見過啦，咁會覺得你咪又係一個人，即係你話你係明星啫，你咪又係一個人，咁即係我做出嚟嘅嘢啊，乜乜個過程啊，邊一面啊，失敗嗰一面啊，失落嗰一面啊，開心嗰一面啊，發癲嗰一面啊，其實即係我一直喺度打仗出國咁樣嘅一個 team， 嗰幾個人都喺我身邊嘅。咁慢慢其實耐咗，大家呢個係人嘅反應，就係慢慢會變成好平平，變成好 flat 啊。咁變得好 flat 嗰時，其實某種程度都會引導到變成可能個冇乜警覺點樣講，冇嗰種 tension 啦，已經即係冇嗰種警覺啦，係咪叫警惕啊？有好有唔好咯。有好嘅話就大家其實會做嘢，其實你一講一句嘢，人哋已經知道你喺度做咩啦。Right? 但係可能個短處咧，就可能會係工作上好多嘢，其實個 delivery 啊或者乜乜咁。有時包括我又係成個 team 嘅leader 嚟話老細啦，但係同時我又係個藝人，咁我又即係嘅意思，我又係個產品，又係公眾人物喎。唔係呢樣嘢其實本身就係一個 contradicting 嘅一個關係，一個邏輯嚟嘅。所以我覺得最緊要呢樣嘢，我覺得就係公私分明咯。其實新嘅規矩就係公私分明同埋理性。所有嘢都要理性分析，即係唔係講緊藝術上面啊咩，我覺得整體都需要一個強勁嘅理性分析咯。之後現實啲咯，呢個就係我想講嘅，我覺得會令到成個 team 健康少少。即係咁大家做咗幾多，咁你應該得到幾多，我覺得呢個係天公地義嘅，係咪？一分錢一分貨，我自己覺得呢個邏輯啊，right 咁。